龍本方呈現，從中醫角度探討健康問題，守護健康身體，啟動心靈智慧。健康地球人，陳美詩、梁秋蓉。繼續啦，健康地球人呢，有呢個環節中醫藥透視出現啦。咁啊，除咗有陳美詩之外，就有梁秋蓉醫師啦。秋蓉你好啊。你好，陳美詩。今日呢，我哋有嘉賓嚟到呢，一齊講下呢個話題，就係中醫點樣應用基礎體溫表去到治療不孕嘅問題呢。咁好多人想生小朋友噶嘛，咁所以呢，一定要揾嚟呢位嘉賓呢，就係中醫婦科學醫學博士甄明慧醫師，同我哋解構下啦。你好啊，甄醫師。大家好啊，你好啊。秋蓉又見面啦，我哋又見面。係啊，真係好熟噶啦，已經。係啦，咁啊，而家我就知道你啦啊，因為甄醫師咧，其實咧早前咧完成咗嗰個嘅婦科嘅博士啊，咁我知道佢真係咧特別咧係講緊即係針對嗰個嘅不孕症啦，做一個專題嘅研究咁，所以咧同我哋分享一下啦。即係你陪伴住一個嘅女病人啦吓，一段嘅日子，咁佢又好期望有小朋友，到佢有一日真係有小朋友啦，其實都係件好開心嘅事嚟嘅。佢過咗咧，可能即係一年之後或者最大半年啦，跟住又 send 翻張相過嚟，呢張細啦，即係你有份噶，咁其實都係一件好開心嘅事嚟嘅。不過咧，即係如果要幫聽眾咧了解下，究竟佢係咪屬於不孕嘅情況啊？又或者喺中醫嘅角度點樣幫手處理啊？要用啲咩方法去處理咧？咁可唔可以先講下中醫嘅睇法係點嘅咧？點樣先為之不孕？其實中醫嘅睇法同西醫嘅睇法，同即係普通人心裏邊嘅睇法咧，都好類似，就係即係想生個小朋友，但係生唔到啦。咁我哋咧即係醫學上，我哋都俾翻個期限去嘅吓，兩夫妻兩個人啦吓，就喺一年裏邊冇避孕。有行房嘅，咁但係咧都冇辦法咧懷到孕嘅話咧，咁我哋就屬於一個不孕嘅範圍噶啦。係，因為咧其實咧講緊咧，即係近年咧，我自己覺得唔知陳美詩你講乜都係多咗朋友係想生小朋友。係啊，有好心急噶，好心急噶，係啦，即係結完婚之後咧，好快就想要小朋友啦，咁樣樣。咁啊，亦都咧即係可能有啲朋友係會遇到困難嘅，而坊間上即係無論中醫西醫都好啦，都好多個方法可以幫到手噶。係啊，即係如果我一路接觸呢啲嘅病人咧，其實佢哋個困難都好多，因為去醫院度排期係好長龍，跟住咧即係其實香港呢個需要其實都係好大，即係因為到佢哋發現呢個問題嘅香港人普遍已經比較遲婚啦，到佢哋發現要小朋友嘅時候，自己年紀已經偏大啦，咁跟住咧就有困難嘅時候，哇！發現佢排期又排好耐，或者已經係唔受佢玩啦，已經正所謂。咁啊，如果佢要去考慮人工受孕去其他地方咧，又要考慮價錢啊、假期啊，好多嘅困難，咁所以咧呢個嘅情況上高咧，其實喺中醫咧都係有我哋能夠幫得到佢嘅地方咯。因為我見好多咧，尤其是35至40歲之間嘅女士就好心急，即係都覺得接近40歲都唔好噶啦。咁但係因為唔得啊嘛，即係等咗一段時間都冇自然懷孕啦，咁可能又要自己試好多嘅方法啦，咁就覺得耽誤咗啲時間。但係咧講到我哋個話題咧，甄醫師話講下呢個應用基礎體溫表咧，呢個都係好多人都會諗起噶，就話要計下啲日子。同埋咧，要個體溫啱咧，先至可以懷孕。咁呢個係咪都係一個好科學化嘅方法去處理噶？其實係咁嘅，即係一則我先回應咗你頭先個問題啦吓，你就話好多即係35以上嘅想懷孕，咁固之然呢個咧係我哋即係需要幫嘅人。但係其實我而家睇翻好多我啲病人群咧，其實好多時咧佢哋喺即係30歲上下咧吓，或者有啲咧喺20歲尾，因為佢哋已經結婚一段時間都會有小朋友啦，其實都好緊張。即係頭先阿秋蓉都講到，而家好多人都好緊張呢個情況咁。就算咧即係我哋所接觸嘅病人群咧，係比較後生，但係可能佢已經結婚2年以上嘅，但係都未有小朋友咧，咁家人有各樣嘅壓力咧，咁我哋就會嘗試幫佢。咁中醫其實幫佢哋咧有幾類嘅病人嘅吓，有一類咧就係佢哋未去考慮人工受孕嗰個問題，咁想會唔會喺中醫度調理一下先呢？有一類咧就其實佢都未確定自己係不孕嘅，不過覺得自己可能都年紀比較大啊，或者身體都麻麻地，究竟自己嘅狀況適唔適宜呢？咁啊會揾中醫去調理一下。咁有一類咧，其實佢哋已經去嘗試做人工受孕或者排緊期噶啦。但係咧就希望咧有一個好啲嘅身體，咁咧我哋都會建議佢可能可以喺即係正式接受我一種嘅治療之前嘅3個月或之前啦吓，至少2個月啦。咁喺個中藥嘅調理上高咧，就令到佢一個好啲嘅身體去預備呢一件事咯。咁至於咧即係頭先提過話一個關於基礎體溫表嘅問題啦，其實呢一樣嘢咧好多人都認識嘅。
係愛嚟做咩咧？愛嚟避孕嘅當時即係唔係醫不孕嘅，即係好多人一開始接觸嘅時候咧可能佢就咩叫基礎體溫表啦就係講緊一個人啱啱朝早起身起嚟嘅時候，咩都未做嘅時候，我一個嘅體溫，咁咧每一日都要量嘅，即係如果你話可能我哋晏啲有時間再講下仔細點操作啊，總之咧佢係講緊我一個嘅溫度，就一朝早起身牙都未刷。擘大隻眼咧就做咗一個溫度嘅記錄去，咁呢個嘅記錄咧，咁我哋會將佢連成一個圖表，咁每一日 mark 低之後咧，佢就會有一個圖線出咗嚟嘅吓，咁佢咧係能夠幫我哋睇到咧大概幾時咧係一個預測佢係排卵嘅時候，咁所以有以前啲人咧就咁要避開有孕嘅話咧就。嗰個時間嘅前同後咧就唔好行房啦吓，但係我哋而家咧就調翻轉啦吓。第一咧佢可以俾我哋知道幾時係機會最大嘅時候，但係事實上咧亦都係一個嘅重要嘅指標，因為我哋既然頭先所講啊，一個婦女每一個月嘅體溫變化，原來咧係會同佢身體嗰個嘅月經週期以及一系列咧同佢懷孕相關嘅荷爾蒙咧係掛鈎喎。咁即係換言之咧，我哋睇一睇嗰個基礎體溫表出嚟嗰個嘅圖表，我哋咧就可以有一個嘅方向嘅指導啊。究竟嗰個婦女而家呢刻嘅身體嘅狀態咧係一個正常嘅狀態啊，定係還是有一邊方面嘅偏差呢？咁都幫助我哋嘅中醫呢，可以朝嗰個方面，究竟係幫佢保養啊、滋陰啊，嗰個方向去幫佢調理咁樣咯。係，我都想咧問下呢，就係好多人都會話即係呢一個不孕嘅時候就要揾好多方法處理，但係個原因呢，就好多時呢啲女士都話，梗係而家我哋呢一代人唔健康啦，生活習慣啊、飲食嗰啲唔夠健康，所以想懷孕都咁困難嘅，咁就會即係怪責係自己身體唔好。咁嚟到調理嘅時候，中醫會唔會都係見到真係呢個情況呢？啲都市人啊太忙啊，工作壓力太大啊，再加埋要懷孕嘅壓力都會影響到咁樣呢？咁當然啦，即係各方面嘅問題一定有吓，但係如果你去到呢好懇切咁去揾中醫西醫求助，其實佢哋能夠做到嘅呢都會做噶啦，或者啲人叫佢食乜有幫助呢，佢都可能已經食。咁不過我哋即係實事求是啦吓，咁我哋就想揾一啲嘅方法去了解清楚佢個體質，去幫佢手去調理，即係喺佢已經應該食嘅就食啦吓，即係有營養嘅嘢應該唔食嘅都可以繼續嘅。咁但係吓佢都仲係有呢個嘅困難喎。咁嗱，當然嚟得揾中醫調理嘅咧，我哋通常咧會先叫佢做咗一系列嘅西醫檢查，或者佢哋已經就診西醫係排除咗一啲咧係即係生理上嘅問題噶啦，或者成個器官啊或者等等出現一啲問題嘅，咁呢個就唔係中醫嘅範疇嚟嘅。但係好多時咧，即係嚟就診嘅，佢哋已經驗過晒啦。冇問題嘅，架撐正常嘅，男女都驗啊吓，兩邊都正常嘅吓。咁喺呢個時候咧，咁我哋中醫係要按嗰個人嘅體質去調理，唔係話每一個人都八珍湯嚟醫不孕嘅。當歸咁啊有 B B 啦，咁啊發達啦，當歸埋晒兩個，埋晒啦。我哋就唔係咁嘅，我哋要望聞問切啦，睇下佢嘅體質。咁咧又或者咧配合佢嗰個婦女咧佢嘅月經狀況，因為好多時咧個不孕咧係會同佢一個即係月經失調咧係掛鈎，好多時都多少少會有一啲或者月經先後不定期啊，或前咗啊、後咗啊、長咗啊、量多量少，咁呢個呢都會一併調整。但係我哋更加有時要面對一啲人呢，一啲婦女佢係不孕，但係成個人好健康㗎，連傷風感冒都冇嘅，月經失調都冇嘅。咁我哋從啲咩嘅方向去了解佢呢個狀況呢？其實呢個基礎體溫表呢，就好似一個透視鏡咁啊，俾我哋呢了解一下佢裏邊嗰個嘅生理週期嗰個組合呢，即係我套荷爾蒙嗰個每一個月嘅協調情況係點樣樣？咁係咪一個正常嘅情況呢？吓，咁如果喺個譬如正常嘅婦女啦吓，喺由嚟經去到排卵期之間呢，嗰個時間呢，應該我哋叫低溫上，係一個呢個體溫呢就低一啲，即係如果我哋以36.7為一個分界點嘅話呢，佢可能為者36.2到36.4之間。咁去到排卵期呢，可能會先跌0.1到0.2，然之後呢就會上翻去0.3到0.5之間嘅。咁然之後呢就一直維持喺一個比較高嘅溫度嘅狀態吓。所謂高溫啲嘅狀態呢，即係都介乎36.8到37之間咁，直到呢下一次一嚟經呢就落翻落嚟。咁所以呢，即係我咁樣講到好似好複雜，實際係簡單嚟講呢，一個月頭一半就低啲嘅，中間有腳扯咗上去，跟住就高一級，跟住下一個月又低一級，咁應該出現呢個咧高同低嘅情況。係點解會出現呢啲高低而會影響到受孕呢？我哋留翻轉頭再講啊。咁大家如果有啲關於不孕嘅問題呢，想問下殷醫師呢，都可以打我哋嘅熱線就係18342041834204吓，我哋轉頭再傾。
古有神農氏嘗百草，李時珍採製藥材，今有龍本方研發中醫藥。龍本方中藥配方顆粒，唔使煲唔使煎，沖水即溶即飲，仲保留傳統中藥療效。產品更經過重金屬、微細菌同殘餘農藥測試，配合先進技術提煉中藥精華，安全可靠，品質保證。龍本方中藥配方顆粒，本港眾多醫院選用，至值得信賴嘅中藥品牌，梗係龍本方。香港企業領袖品牌頒獎禮2017，卓越銀行證券服務品牌中國銀行香港。中銀香港好高興連續4屆獲得卓越銀行證券服務品牌呢個榮譽。我哋會繼續透過專業嘅港股同 A 股買賣服務，仲有全面嘅市場資訊，協助客戶把握內地同香港嘅投資良機。主辦新城財經台。好想介紹一間咖啡店，其實佢喺幾年前人哋又交租啦，佢又覺得太細，咁佢就搬咗上去類似啲商業大廈嘅裏邊嚇，即係簡直忘記咗佢哋啊！咁突然間有一日行下，點解呢間鋪頭咁得意嘅？好似以前呢一個咖啡店咁嘅，佢哋做嘅嘢同埋以前係一模一樣嘅，淨係賣咖啡。咁同埋咧，佢有個少少嘅汽水櫃咁樣咧。佢話咧喺意大利咧，當你飲咖啡飲到啲壞嘅咖啡，好似我嗰日我就喺一間連鎖嘅咖啡店飲咗杯咖啡。哇！難飲到爆炸！佢話：喂，你快啲即刻飲咗呢個汽水啦！飲完之後咧，你就回一魂，再飲我咖啡咁樣。咁犀利！食係一種享受，亦都可以係一種情懷，仲可以係一種學識。劉遠芬、張錦祥、黃大飛、Eric Kwok，逢星期日晏晝2點半到4點，新城財經台飲食得起。香港企業領袖品牌頒獎禮2017，卓越海外地產發展商品牌匯華產業。An honor as the first Malaysia company to receive this award. We Hansa will continue to provide quality homes. Thank you, Hong Kong. Thank you for the recognitions. Thank you. 主辦新城財經台。無論人壽、醫療、旅遊、汽車、家居定商業保障等等，到人生唔同嘅階段，你就需要唔同嘅保險去為未來做好保障。但有時會唔會覺得無從入手，有好多疑問？咁就記住聽實逢星期2、4上晝8點56分，保險 So Easy 環節，主持林潔瑩聯同蘇黎世保險代表深入淺出，探討唔同保險方案同常見問題，為你帶來智慧保障。2017股市新動力巡禮，新媒體策略之選，嘉夢控股有限公司，上市編號8101。嘉夢控股於大中華地區從事網紅經理人及網紅相關業務，旗下新成立嘅新傳媒，將投資本土文化產業，創造新經濟商機。2017股市新動力巡禮由新城財經台104投資總部及港股策略王合辦。2017股市新動力巡禮，全方位金融服務之選，聯合證券有限公司、聯合金融集團旗下核心公司，憑借集團多元化嘅業務同雄厚實力，秉承專業成就價值嘅理念，網羅熟悉世界各地嘅市場人才，善用另類策略，制定投資及信貸方案，滿足客戶財務需求。2017股市新動力巡禮由新城財經台104投資總部及港股策略王合辦。健康地球人，陳美詩、梁秋蓉。係啦，繼續咧中醫藥透視啊！大家咧有咩問題關於懷孕、關於不孕呢？想問下今日我哋嘅嘉賓啊，殷明慧醫師呢，就可以打我哋嘅熱線啦，1834204，先登記低你嘅姓名同埋聯絡電話啦。咁啊，殷醫師呢，下個星期會覆翻大家噶啦。咁啊，阿明慧同埋阿秋蓉啦，頭先我哋就講緊呢一個不孕嘅嗰個表啦。咁嗰個表呢，都係聽落好科學化，但係呢又好似好複雜咁。係咪每個人呢都係要經歷呢啲體溫高低嘅每個月？如果唔係跟你頭先講嗰類似嘅溫度呢，就可能係某啲地方唔健康或者出咗問題咁樣。應該咁講啦吓。
即係呢一個嘅溫度嘅變化咧，通常係講緊女性就唔至於每一個人嘅，一半嘅人係唔關男士事嘅，一半嘅人吓。咁即係如果從西醫嘅角度咧，咁呢個就同我哋身體一啲黃體素有關係嘅吓。咁其實都好科學嘅，因為呢一樣嘢咧，佢第一會同我哋月經周期掛鈎啦，能唔能夠受孕掛鈎啦。咁而呢一個嘅荷爾蒙咧，當佢隨住排卵咁跟住之後咧升高之後咧，佢就會影響我哋嘅腦一啲嘅體溫控制嘅中心咧，所以就個溫度會高咗啲。到下一次嚟經嘅時候咧，佢一回落咧，咁個溫度又稍為低一啲。咁所以咧，每一個月有一個高低嘅變化啦吓，就係一個正常嘅生理周期吓。咁而喺我哋中醫嘅角度咧，呢個咧亦都係一個我哋所謂嘅腎即係中醫負責生殖嘅一個系統啦。我哋咁講，咁喺一個陰陽嘅變化裏邊咧，每一個月有一個合理嘅變化咧，就帶嚟一個即係新生命嘅誕生啦吓。咁我哋頭先即係有提過一下，咁正常嘅周期咧就係排卵期前就係一個低啲嘅情況，排卵期之後就應該係高啲嘅情況。咁嗱呢個咧就係一個正常嘅表現啦。咁唔正常嘅情況咧就有好多嘅可能性噶，例如喺排卵期之前個溫度咧應該係低一啲嘅，咁但係咧佢就一直持續喺一個偏高嘅狀況。咁喺中醫嘅角度咧，呢個咧就屬於一個陰虛陽亢啊，即係虛火啊，我哋稱為係啦，虛火有熱嘅情況啦。咁如果我哋即係見到呢個狀況咧，配合佢全身症狀咧，我哋就可以考慮用藥咧，係喺呢個時間係針對咧幫佢滋陰，就係即係供養翻啲需要有嘅物，即係咩叫陰呢？一啲物質基礎啦，咁理解啦，一啲應該有嘅物質基礎俾佢。咁去到即係排卵期啦吓，應該喺一個好短嘅時間裏邊，個溫度上翻去啦吓。咁但係有啲人咧上得好慢，會用幾日甚至10日嘅時間先上。咁西醫嘅角度呢個就係佢嘅黃體素不足啦。咁喺中醫嘅角度咧，好多時就同由腎陽虛有關，或者腎虛有關。咁配合佢全身嘅症狀咧，呢個嘅虛咧可能同佢我哋話肝鬱、氣機鬱滯情緒壓力好大有關係，又可能咧係如果佢好肥嘅可能就同佢痰濕有關，阻礙個陽氣上啦。咁我哋咧幫佢排除咗呢啲嘅因素，就幫佢扶翻去快啲上。係咁仲有一個可能即係嗱，應該一日之內上0.3到0.5，佢上得幾日慢咗，呢個唔正常。另外一個可能咧就係維持得唔耐啦，因為正常咧就應該由佢上咗去之後咧，直接維持到下一次嚟經之前嗰日。都係維持喺一個比較高嘅溫度，但係有啲人咧早咗跌咗落嚟，又遲咗上，又早咗落，咁呢個狀況咧都係屬於陽虛嘅一種吓。咁如果我哋望到呢一個嘅情況咧，或者有啲人咧，直情中間都已經跌咗落嚟啦，即係唔係維持喺一個穩定嘅高溫上嘅狀態啦吓。咁我哋咧就會考慮幫佢補陽氣吓。點樣補咧？就睇下我個人嘅體質啦。有啲人咧，我哋一邊補血一邊幫佢補陽吓。我哋有啲咧，我哋一邊幫佢補氣吓，成日做嘢好辛苦嘅，一邊幫佢補氣，一邊就幫佢補陽氣。有啲咧就一路幫佢滋陰，一路幫佢補陽。咁咧就所以咧，我哋會喺一個周期嘅變化裏邊，再配合佢一個基礎體溫表咧，佢有冇展現到一啲唔正常嘅狀態？咁我哋咧就去介入去幫佢。咁一則咧，我哋即係觀察佢會成個人有啲咩唔舒服嘅狀態會改善啦。另外咧，我本來頭先話月經失調嘅情況會唔會調整？第三咧就係有啲人根本成個人都好似個樣好好嘅，咁我哋就睇下呢個表咧會唔會有一個唔係好正常嘅狀態，就恢復翻去一個咧比較即係正常嘅狀態。其實到嗰個時候咧，你問我又覺得都差唔多完成任務噶啦。係咁樣，即係講緊咧，其實咧，如果佢係一個嘅，即係我哋講緊一個理想嘅一個嘅溫度啦，咁其實某程度上反映佢嗰個生殖功能啦，都係一個良好嘅狀態咁。咁啊，但係醫師你提到啦，其實啲溫度咧講緊即係上上落落好少嘅啫，0點幾度、0點幾度咁，我自己 feel 唔到嘅咁。會唔會其實講緊即係譬如可能有啲病人佢探熱嘅時候，隻手揈一揈咁啊，會唔會上咗0.1度啊？或者佢咧突然間唔記得跌咗一支探熱針，執翻起去，會唔會上咗0.2度？會唔會喺嗰個即係探熱嘅時候咧，有啲嘢特別嘅，佢哋要注意一下嘅咧？咁樣如果我哋咧即係要攞個客觀而準確嘅表，我哋就對住個表做嘢啊嘛吓。咁第一咧，佢真係要記得要日日量啦。第二咧，個溫度計咧要擺喺床邊吓，唔好突然間走咗出去刷牙，鬧完一輪交，跟住突然間先走嚟，突然間醒起量一量翻啦吓。咁咧就同埋咧，我哋希望咧理想啫吓，能夠瞓到6個鐘頭覺。然之後咧起身咧，至少擺喺個口度咧有3分鐘嘅。咁以而家嘅溫度計嚟講咧，就正常咧唔會揈一揈有好大差異嘅咁就同埋咧，因為將
即係朝早起身咧，個人就有啲懵懵鬆鬆。其實嗰個表咧就需要去寫低嗰個嘅溫度，然之後就畫翻個圖嘅。咁我時時都提醒啲病人，你記住要寫翻個數字喺嗰度，唔好就咁畫圖，因為畫圖成日畫錯但係如果畫錯咧，我都仲有一個數據咧可以跟得翻。原來嗰日即係未瞓醒，mark上mark落咗個圖。咁同埋咧，即係喺呢個記錄嘅過程裏邊，如果係一啲特別嘅情況，例如佢有發燒啦、感冒啦、食咗藥啊，或者有行房咧，就要 mark 翻低落去記錄翻。因為呢個咧喺我哋中醫度咧都係一個了解會唔會影響咗個體溫嘅變化。因為有啲咧腎虛嘅患者咧，佢行房完之後一個溫度就會跌㗎。咁呢個都係提示緊佢身體裏邊通常係虛症嚟嘅，即係虛耗啊。總之嚇，咁我哋咧就用個中藥咧去幫佢協調。咁頭先講啦，即係當呢一個嘅身體嘅機制啦嚇，慢慢去恢復翻嗰個好啲嘅正常嘅情況之下咧，亦都可以協助幫助得到佢去懷孕，或者咧裏邊係一個好啲嘅身體狀態。因為頭先咪講到咧，有啲人可能佢本身會考慮接受人工受孕嘅，咁佢都會提前2-3個月咧去調理一下個身體。因為之前呢，如果你個身體係一個唔係幾好嘅狀態，就算你將嗰樣即係卵子擠落去之後咧，其實佢能夠維持得到嘅機會咧都受到影響。但係如果嗰個人自己嘅身體一個好啲嘅狀況咧，咁呢個咧都有幫助咧嗰個受精卵去着床，或者能夠喺一個好啲嘅環境裏邊去真係孕育到咯。咁如果以你頭先咁樣講呢，即係你會因應佢係咪虛火啊，或者腎陽虛啊之類嘅情況去處理呢？係咪呢啲病人要好乖先得㗎？即係譬如隔幾多日就要嚟睇一次啊？如果你發現嗰個體溫係有起跌嘅話，可能係盡量喺嗰幾日之內搞翻掂佢咁樣嘅呢？嗱，咁呢我哋就會建議至少啦嚇，就你離經嘅時間。要嚟嘅，因為嗰陣時個用藥咧係幫你疏通，離經之後咧同排卵期之間咧要嚟一嚟啊，即係或者至少排卵期之前嚟一嚟啦，因為嚟排卵前後咧我哋就會用一啲藥咧幫佢促進排卵，咁排卵期之後咧即係我哋話月經前嗰個時間咧，我哋就會幫佢保養啊，或者好近月經嘅時間幫佢疏通，咁所以咧大概5日左右咧就嚟一轉咧就係比較能夠貼近到佢一個情況咯。咁點解我即係話今日有啲時間去介紹呢個基礎體溫表啦吓？因為你中醫講不孕呢就好多範圍嘅吓。咁我哋今日得咁短時間啦，介紹下呢樣。呢樣呢有個好處，因為佢係一個咧好經濟。好實惠，好平，自己記住 mark 就得啦。你下下去做婦檢，你下下去做嗰啲系列嘅，你抽血又要傷咗啲身，我幫你補緊，你又走去抽幾桶嘢走，係嘛？你幾密抽一次啊？我唔知點算啦。咁你照好多嘢，亦都好貴，係咪？但係呢個咧好平，而且咧係即時嘅，即時嘅變化，甚至乎你懷孕咧都好快會知嘅，因為嗰個嘅高溫上嗰個溫度咧冇再跌落嚟啦。咁亦都可以幫助，哇！好快已經即係有一個嘅可能，你已經知道自己發生緊啲咩事。咁所以咧，即係亦都可以俾個中醫咧好務實咁知道我嘅藥用咗落去你嗰度有冇變化先。咁你知啦，一係有，一係冇 BB， 咁呢啲好漫長嘅嘢，1個月得我一次機會，係咪？咁但係咧，即係如果有咗呢個基礎體溫表，大家都好務實喺個心裏邊。我食咗佢個藥落去1個月，我睇住你個體溫。有冇一個好靚啲嘅 pattern 出咗嚟，規律出翻嚟，或者個變化係點？咁大家咧可以睇住，亦都可以有一個好清楚嘅階段。我幫你恢復翻一個好靚嘅水平啦。咁餘下嘅嘢就交翻俾你同你先生去處理啦。係。咁啊，甄醫師其實都解釋得好清楚嘅。咁啊，希望大家如果未試過咧，用呢個方法嘅話咧，可以聯絡你嘅中醫師啦。咁啊，等佢教下你點樣去 mark 呢個表咧，去睇住個體溫狀況啦。咁當然，如果有其他聽眾咧，都係關於不孕嘅問題，想問下甄醫師嘅話咧，都可以記住我哋呢個登記熱線就係1834204，1834204吓。咁啊，講低你嘅姓名、聯絡電話，有咩問題想問，咁啊，甄醫師咧下個星期就會覆翻大家啦。咁啊，今日時間差唔多啦，希望大家學到嘢啦，即係跟住阿甄醫師講嗰個體溫咧，同埋要乖乖地跟醫師嘅時間表去跟進住咧，先至可以處理到啊吓。咁唔該晒你先，甄醫師。拜拜。